兩個龍門嘛，走死你！你話明喺邊？呢條柱同呢條柱嘛，唔使走到嗰度咁遠。周南踢，好嘢！周南搶波，周浩南搶我嘅波，搶，踢，好嘢！勁啊！哇！邊個入咁難嘅？唔緊要。俾我哋諗辦法解決問題，好臭啊嗰度！哇，冇得玩咯！唔好執啦，由佢啦。喂，余偉生，唔准咁樣㗎！冇得玩咯，由佢咯，唔緊要啦。100蚊喎！我冇得玩啦，跟住個波係啊，到就係我㗎啦。唔好執啦，污糟邋遢。係喎，污糟喎。係咯，有時唔好執，由佢啦。由佢啦，冇啦。玩第二啲。玩捉伊恩，河媽河。係咪玩河媽河？河媽？媽，你執翻個波啦，一係買翻個咯。我第日再買，第日嚟呢度玩，跟住再買，好冇？又買，費啊！你玩捉伊恩？河媽。租第日。唔怕啦。係咯，唔應該鬧人㗎嘛，係咪？冇得玩咪由佢咯，下次再玩過啦。擺張凳度咯，一係。下次啦，而家唔買啦，因為冇乜時間就走啦。由佢啦，佢都唔想㗎嘛。佢想啊！咁大家冇得玩咯，冇咯。知唔知佢睇入去幾開心啊？係咩？點解？你仲開心過佢啊？喂，你唔好咁樣，你仲開心過佢咁樣講嘢嘅喎，唔可以咁樣㗎。你個口又有啲橙色嘢，幫佢抹咗佢。玩第二啲咯，我哋玩第二啲好冇？都話冇嘢玩啦。影啲發啦，我嘢。喂，唔好搶啦！